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唔知咧，你喺你嘅生命裏邊有冇曾經經歷過向人發出一個嘅求救呢？可能咧係一啲普通跌傷整親，或者咧生命裏邊經歷一啲唔開心嘅事情我哋都會去可能同我哋身邊嘅家人朋友我哋嘅牧者想同佢哋去分享。希望咧佢能夠去幫助我哋，但係咧，當我哋面對住生命一啲好沉重嘅課題嘅時候咧，可能咧我哋都冇嗰份嘅力量咧去面對，甚至我哋會因為唔想面對，我哋就察覺唔到我哋生命咧係需要向人發出求助。今日咧我所講嘅經文係記載喺約翰福音14章8至17節，同埋25至27節。剛才咧，我哋已經聽過讀經員去幫你讀出呢段嘅經文咧嘅背景，就係耶穌喺最後嘅晚餐同門徒對話嘅其中一部分。而呢部分咧係被視為喺約翰福音裏邊耶穌喺最後晚餐嘅3段臨別贈言嘅第一段。就讓我哋一齊去睇下呢段嘅臨別贈言，去對聖靈嘅描述，並且咧對我哋今日各人生命嘅提醒。剛才咧我都提到喺約翰福音14章呢一個最後晚餐嘅場景當中，耶穌咧佢同門徒預告佢即將要去離開。呢班門徒咧同耶穌生活咗好長嘅時間。當耶穌去同佢哋講佢將要離開嘅時候，門徒佢哋覺得非常之困惑同埋不安。於是乎，腓力就發出咗佢一個嘅好真切嘅提問。呢個提問就反映住佢對上帝嗰份嘅渴望。佢話：主啊，將父顯給我們看，我們就知足了。但係咧，同時都反映住咧，雖然佢同耶穌一齊生活咗咁耐，但係咧，佢未能夠完全明白耶穌佢嘅神性。佢好期待一個好具體人看來好實在能夠望得見嘅一個顯現，去滿足佢內心裏邊嘅疑惑同埋不安。但係喺同耶穌生活咁耐嘅呢啲嘅時間裏邊，耶穌係咪真係冇喺佢哋面前去顯現過呢？定係冇用佢期望嘅方式去顯現呢？頭先我提到佢腓力去提出你耶穌你將父顯俾我哋睇啦，我哋就知足。腓力咧，佢好想得到呢一份嘅知足喺佢嘅生命裏邊，因此咧，佢求耶穌將天父嗰個真實嘅存在顯明俾佢睇到。確實咧，佢對耶穌所教導嘅，並且對住佢哋將來如果冇咗耶穌嘅時候，感到好多嘅唔確定同埋懼怕。耶穌咧，佢喺最後嘅晚餐已經預言自己會被出賣，亦都會俾最忠心嘅門徒去唔認許，並且最後會離開佢哋而去。腓力咧，佢曾經經歷同耶穌好親密嘅交往，但係佢仍然咧都缺乏咗嗰種嘅安全感。佢好渴望咧生命能夠去直接去經驗到，去經歷到，但係耶穌咧，雖然聽到佢呢一個嘅發問雖然咧都有輕微嘅責備，但係咧耶穌都好看重佢呢一個嘅問題，佢呢個好真誠從佢生命裏面發出嘅一個求問求救。腓力咧去講呢個將父顯給我們看，其實係表達緊一種求救，代表住佢想要一份渴望同安慰。並且亦都係求教，代表住佢好渴望明白嘅呢份嘅勇氣。雖然我頭先提到耶穌呢個嘅語氣可能係好嚴厲嘅，或者耶穌作為佢哋嘅老師都會覺得可能有少少嘅難過點解你哋跟咗我咁耐，都好似唔認識我係上帝嘅兒子呢？咁樣。但係佢冇禁止腓力嘅發問。並且佢非常之認真咁樣嘅回應佢話：腓力，我同你哋一齊咁耐啦，你仲唔認識我咩？
人看見了我，就是看見了父。點解你會話將父又再顯給要俾你哋睇呢？所以其實呢度都反映緊門徒一個對於屬靈上面嘅理解係非常之有限。佢哋未領悟到耶穌就係嗰個道成肉身嘅真理。同時呢，呢句嘅說話呢，耶穌都係發出一個好重要嘅邀請，佢邀請腓力，佢嘅生命要更深去進入去耶穌裏邊，更深認識耶穌基督，要佢嘅所相信嘅要超越表面嘅一切啊！所以當講人看見了我，就是看見了父嘅時候，呢個同時都係約翰福音裏邊一個好核心嘅信息，強調耶穌同埋父上帝喺本質上係合一嘅，並且父神係一個完全嘅啟示。所以呢，腓力其實係無需要額外咁樣去顯現，求呢個顯現。唔知咧，你哋有冇試過好相類近嘅經驗呢？可能咧，你生命裏邊都曾經看見過主啊，但係可能咧，佢嘅工作喺你嘅生命裏面咧留低嘅痕跡，你覺得都係未夠深刻。有時候可能我哋都會好似腓力咁，我哋不斷去求父上帝，你去顯明俾我哋睇啦。我哋祈禱裏邊不斷去講，上帝啊，你俾我哋去看見啊。但唔知對於你哋嚟講，看見係咪淨係代表住用眼睛去睇就係睇到呢？還是上帝呢種嘅顯明係需要用我哋用心去能夠去睇嘅呢？並且更加重要嘅就係喺我哋嘅唔明白裏邊，我哋勇敢咁樣去求問，為着就係讓到真理嘅靈去讓我哋明白。我哋咧只要知道我哋生命裏邊，上主咧唔一定會俾一個我哋期望中嘅答案我哋嘅，並且亦都唔能夠期望一下子經歷過一件事情，我哋就能夠明白上帝。但係我哋會唔會因為懼怕而我哋懼怕自己顯露出呢一種嘅疑惑，呢一種嘅不信，而我哋唔敢去求問神呢？確實咧，腓力佢好坦誠面對住自己嘅疑惑啊！我喺咧啱啱過去嘅一個禮拜咧，開始咗我喺醫院嘅全時間實習，係我喺當中咧以實習院牧嘅身份去進到醫院呢一個嘅場景當中，而我咧每一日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學習咧，就係要進入病房裏邊，去同唔同嘅病人去同佢哋傾偈分享。呢個嘅院牧訓練咧，我簡稱 CPE。CPE 咧，佢好強調就係病人就係我哋生命嘅老師。確實喺我呢個禮拜5天嘅裏邊，進到病房裏邊，為我生命帶嚟咗好大嘅震撼同埋反省，成為咗我對自己生命一啲學習嘅課題嘅挑戰。其中可以同大家分享一個嘅故事。就係咧，有一日我去同一位嘅姨姨去傾偈，係我去嘅病房咧係女嘅骨科，佢咧患有一個好嚴重嘅痛風，所以咧佢痛到行唔到，需要咧入到去醫院裏邊去臥床去接受治療。但係知道咧痛症咧係一個好折磨嘅病痛嚟㗎，因為痛症係你唔知幾時個痛會好，唔同傷風感冒，傷風感冒係會好返，但痛症咧係困擾住佢好長嘅時間。當我一路同佢傾偈嘅時候，佢就同我分享到，原來佢都係一個返咗好多年教會嘅一個基督徒，並且佢同我講，我係好虔誠㗎，我每個禮拜都好準時返教會，我每一日都去祈禱，亦都好認識聖經裏邊所講嘅嘢。但係佢同我講我唔明白上主點解唔將我呢一個咁折磨嘅病去攞開。佢就話，點解我叩咗咁多年門啊？點解上帝都唔幫我打開呢道門呢？我咧感受到佢生命裏邊有一種好大嘅無奈同埋無力。
並且咧當下咧，我都唔知點樣去回應佢。於是乎，我就停頓咗一陣，我嘗試去感受佢當刻佢嘅無奈同埋無力。但係正正喺呢個時候咧，我心裏邊就有個聲音去提醒我啦。於是乎咧，我就咁樣回應佢啊。當時我話咧，我咁樣回應佢，我話我都同你一樣，我唔明白苦難咧點解會咁樣發生。我都同你一樣，我唔係好知道上主會唔會如我哋所求咁樣一模一樣咁樣去回應我哋。但係咧，呢個就係可能係我哋生命裏邊一個好重要嘅功課，就喺我哋一生不斷跟隨耶穌裏邊，聖靈會喺某個時刻讓我哋明白，並且咧知道上主喺我哋人生任何嘅處境、時間，從來都冇離開過。或者今日我同你都一樣，我哋需要求一個更加堅固嘅心，去面對住我哋生命裏邊唔同嘅時段，要帶住呢份勇氣去行。當下咧，我就係咁樣回應咗佢，或者叫分享完，佢突然之間就釋懷啦。佢就講咗一句：其實我知道上主佢好愛我。我唔知道當時聖靈係對佢作出咩嘅提醒，但係我睇見一件事亦都好重要，就係當我哋生命遇到唔明白嘅時候，只要我哋願意坦誠喺主嘅面前去求問上帝，並且上帝就會喺嗰一刻喺我哋生命裏邊以聖靈去提醒我哋，讓我哋知道佢從來都冇離開過，並且佢要喺我哋生命裏邊發生嗰一個嘅拯救。就好似腓力，佢帶住嗰份求救嘅勇氣，並且聖靈作為保惠師、安慰者，佢會用佢嘅方式喺我哋生命裏邊去動工。確實，當我一開始問大家，你有冇試過向人發出求救嘅時候，可能你都會諗，有時候我都唔係好有呢個勇氣，因為可能我哋會覺得我會唔會麻煩到人呢？又或者會覺得我有冇呢一個嘅價值，能夠去發出呢一個求救嘅舉動呢？但係咧，上主佢話俾我哋知道，佢唔係用世人嘅眼光，甚至唔係用我哋自己眼光去睇自己，而喺佢嘅眼中，我哋每一個都係佢好寶貴嘅兒女啊！並且喺佢眼中都係美好嘅。所以當我哋發出呢一個嘅呼求、呢個求救嘅時候，上帝佢就會回應佢。並且係用佢嘅方式去回應，或者咧，腓力佢咁樣去發問，佢都唔係好想勉強自己扮明咗咧，可能當下我哋會覺得過咗去那件事咁樣，但係係咪真係過咗去呢？並且呢一個嘅唔明白係會令到我哋生命裏邊不斷都係會唔滿足，因為我哋唔能夠真正認識耶穌。耶穌咧，佢知道我哋內心嘅軟弱掙扎，佢盼望咧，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咧係能夠好真實去咁樣活着噶，真實去經歷生命裏面每一樣嘅嘢，以至我哋嘅生命係走向一個完整嘅生命，而並非我哋要求完美嘅生命。當我哋向耶穌求救嘅時候，佢就會好似佢回應腓力一樣，叫我哋相信佢嘅能力。俾我哋知道耶穌係由從前直到今天，以至將來去到永遠都同我哋一齊。而當我哋願意發出呢個呼求嘅時候，其實呢一份勇氣，而嚟自聖靈嘅勇氣，已經能夠去醫治我哋內心嗰個嘅深處，因為我哋願意面對最赤裸嘅自己。而真正嘅平安，唔係源自於我哋嘅知識而係我哋能夠去向耶穌求救，讓到我哋生命能夠走出困境嘅第一步。並且咧，去到第9至11節，耶穌不斷去提醒門徒，你哋要願意去認識同埋信。認識同埋信係好重要啊！呢個係咩嘅認識呢？就係喺道路裏邊。道路即係耶穌佢自己喺個道路裏邊，
讓真理同埋生命，道路、真理、生命呢三樣嘢係有關聯嘅。但係最重要嘅核心就係道路啦，因為我哋要藉着耶穌先至能夠進入到去真理同埋生命裏邊，讓到我哋能夠同上帝和好，得着呢一個真正嘅盼望。叫我哋喺唔同嘅處境裏邊，我哋嘅生活係有指望噶。我哋能夠透過聖靈嘅啟示去認識耶穌就係真理。但係咧，我哋要行到呢一個嘅道咧，都要先經歷到呢個道，讓到我哋真正明白。有時候咧，身邊嘅人咧講幾多都冇用，或者咧自己安慰自己幾多咧都未必真正有用，因為我哋唯有先經歷聖靈呢個嘅力量，我哋嘅生命先至能夠悟出真正嘅明白嘅真理。耶穌咧，佢一切嘅工作就如佢喺經文所講，係全由佢生命裏邊嘅父上帝而所作出嘅。如果門徒唔相信呢一個嘅關係，都應該要按着耶穌佢所作嘅事情而相信佢啊。門徒確實跟住耶穌生活嘅幾年嘅時間裏邊，見過耶穌所行嘅好多嘅神蹟，聽過耶穌講嘅好多嘅教導。所以耶穌去到12節嘅時候，佢就向門徒發出一個嘅命令。因為耶穌要準備離開，所以佢邀請門徒將來要去做更加大嘅事，即係咧要超越呢個以色列嘅疆土猶太境地去傳福音行主道。而由於耶穌嘅離去，佢咧應許賜下聖靈嘅嚟到，俾門徒有能力繼續去傳福音，延續佢嘅使命。但係呢個使命咧，今天其實我哋喺呢個嘅世代裏邊，我哋仍然都係有份嘅。我哋今天咧所讀嘅聖經，其實同我哋嘅處境係對緊我哋去說話。可能你會話我都有對聖經有一定嘅認識啊，聖經有教導我哋要愛人如己，我哋要服侍貧窮人，我哋要去宣教，我哋要去傳福音。但係弟兄姊妹，其實呢啲嘅事情可能我哋都知道。但係都唔係淨係停留喺我哋嘅教會嘅群體當中，亦都咧係發生緊喺我哋嘅家庭、工作、朋友關係等等嘅場景裏邊。正如咧我之前所提嘅，我哋咧要懂得去愛人嘅時候，我哋唔係靠頭腦嘅認知，而係我哋要不斷去求聖靈去指教我哋，並且我哋嘅生命去願意去冒險啊！係啊，我哋生命咧，確實上主都有喺計劃喺當中有佢嘅心意，但係上主都容許我哋生命，讓我哋去選擇我哋想去行嘅路，讓我哋喺呢個冒險、勇敢嘅跌碰前行裏邊，去經歷呢份嘅求救同求教，咁樣先能夠確切去領悟到如何為真正嘅愛主、愛人同埋愛自己，先至有能力去完成經文裏邊所講上主俾我哋呢一個咁重要嘅託付，並且更加重要嘅係讓到呢一個嘅群體或者教會以外嘅人都見到我哋每一個係滿有生命力㗎，係能夠感染到身邊嘅人，並且當我哋好謙卑，帶住謙卑向聖靈祈求嘅時候，佢就會賦予我哋勇氣同埋能力去真正活出信仰。去到第15到第17節，佢裏邊咁講嘅：你們若愛我，就會遵守我的命令。我要求父，父就賜給你們另一位保惠師，使他永遠與你們同在。呢一段經文呢，係用愛係作去為開始嘅，而耶穌呢，佢所講呢一種嘅命令係源自於我哋要同耶穌有一份相連相愛嘅關係。喺約翰福音裏面呢，經常都會將到愛耶穌同遵守佢嘅命令呢兩者呢會結合一齊噶。而呢個嘅命令呢，係指緊耶穌嘅說話，但係亦都唔止淨係佢嘅教導，
而係包含住從天父嗰度而嚟嘅啟示。真正愛上主嘅表現係遵守佢嘅命令。所以咧，呢一個嘅行動咧係應該主動噶，並非被動噶。因為我哋透過行動去表達我哋對上主嘅忠誠同埋信服。信服就係我哋對愛主嘅表現。所以我哋係必須同上主有親密嘅關係，信服方能夠真正嘅發生。去到最後25節至27節經文咧嘅最後咧，耶穌去暗示佢將要離開，而聖靈咧會繼續佢嘅工作，去指示門徒做一切嘅事，並讓門徒記起耶穌所講過嘅一切話。聖靈一個工作咧，唔係要去帶新嘅啟示俾門徒，而係去教導我哋今日都能夠明白耶穌所講過嘅一切嘅說話，並且讓我哋能夠更深入去認識耶穌去對我哋嘅啟示。而一樣嘢唔係單憑我哋就咁按字面去讀聖經就能夠去明白，而係好重要就係要有真理嘅靈喺當中，讓到我哋明白今天耶穌所教導過嘅嘢一切喺我哋嘅生命裏邊能夠點樣去行出嚟，以至到我哋嘅眼目唔單止注目喺我哋當前嘅事，而係我哋嘅眼目亦都能夠去轉向耶穌。而平安係啲乜嘢呢？係咪就係冇風冇浪，我哋就覺得平安？呢個就係叫做得着平安呢？還是當你係身處喺一個唔同，無論你身處喺咩境況，你仍然都有嗰份平安喺你嘅心裏邊，無論周遭嘅環境如何，令到你覺得好似動搖都好，你裏邊都係覺得好實在。順住咧去應許留下呢一個嘅平安俾我哋，叫我哋能夠面對生命裏邊嘅風浪，係能夠超越一切嘅環境，並且係能夠令到我哋生命更加穩固。佢同我哋講，世界係唔能夠俾我哋有真正嘅平安㗎。基督嘅平安呢，亦都賦予咗我哋能夠喺試煉裏邊能夠生出呢個求救嘅勇氣，令到喺我哋嘅困境裏邊仍然能夠喺上主面前勇敢敞開，去能夠面對我哋嘅困境，並且站立得穩。求救係因為我哋知道自己冇法能夠靠自己有平安，因為人都係有限制。而求救生出求教，教就係喺風暴裏邊讓我哋生出力量，教我哋生出力量面對生命嘅處境。所以去到總結，所謂求教亦唔止解作求教，而係我哋能求救，而係我哋能唔能夠放下自己嘅認知、經驗、框架，我哋嘅人生劇本，能夠帶住勇氣向耶穌求問：耶穌，我唔夠好，但係我可唔可以被上主你去拯救？耶穌，如果我唔夠好，上主你會唔會去呼召我？弟兄姊妹，喺上主眼中，我哋每個人都係咁好嘅，並且我哋需要經過腓力呢一種勇敢，去願意發出呢個求救嘅勇氣，先至能夠得着真正嘅力量，去擁抱自己，並且去愛我哋身邊嘅人。上主今天呼召我哋勇敢嘅求救，求問耶穌，鼓勵腓力相信佢，並且相信佢做嘅事。呢種嘅信心嘅呼召，令到腓力嘅眼光轉移，由對不確定嘅恐懼轉向對耶穌嘅信任。呢個成為我哋生命一個好大嘅鼓勵同埋指望。耶穌佢必然會差派聖靈嚟到我哋生命裏邊去安慰同埋指教我哋。最後，我好想以我喺今年第3年嘅神學學習嘅一個嘅總結，去同大家分享，去完結我今天嘅講道。呢一段嘅文字咧，係當時我手寫低嘅，所以咧我就咁樣讀出。記得有一次我喺度睇緊電視嘅時候，我聽到一首歌，裏邊有個歌詞好觸動我。佢裏邊大概嘅意思就係，
生命裏邊我哋所流過嘅眼淚，正正提醒我哋仍然都係活着。或者有時生命裏邊一啲嘅難過嘅事情，成為咗我哋生命裏邊一啲嘅裂縫，但正正因為有裂縫，能夠讓光進入我哋生命裏邊，讓我哋能夠睇到自己嘅本相，並且喺漆黑裏邊，我哋看到上帝呢個好美麗嘅光去照亮我哋心裏邊嘅恐懼。從前咧喺我年幼嘅時候，我覺得咧喊咧係生命裏邊一個好懦弱嘅象徵，所以咧我成日都唔俾自己喊，或者因為我覺得自己冇能力應付自己嘅哀傷。但係上帝喺我讀神學呢幾年，去幫我打開呢一個我好想鎖實嘅盒。但係最終上帝都同我講，打開呢個盒嘅鎖匙，去放喺我嘅手裏邊。佢問我願唔願意拎出呢個求救嘅勇氣，去打開呢一個嘅盒。由上年 Year 2到今年 Year 3啊，上帝將我裏邊最唔情願嘅事情不斷逐一讓我經歷再經歷，亦都讓唔同嘅人出現喺我嘅生命裏邊去幫助我，去愛我。上主佢話俾我知道，我唔係一個人嘅，並且讓我深切明白，哀傷係生命裏邊嘅一部分，或者面對疑惑都係生命一個好重要嘅部分。生命嘅日常就係會經歷高同埋低，傷心有時，快樂有時，但係我唔需要定義生命裏邊邊一啲係好，邊一啲係壞，因為正如我之前所寫低嘅，生命裏邊嘅裂縫就係讓光進入嘅地方，令到我生命裏邊嘅內心能夠重生，而呢個重生嘅生命一日一日咁樣長大，終有一日將會自己打破內心嘅籠牢，從內破開，活出完整嘅自己。呢個就係我當時寫低嘅嘢。我諗神學主日咧，唔係淨係去單單鼓勵大家要去讀神學，進入全職服侍，而係讓我哋再一次去思考上主喺我哋每個人生命裏面嘅呼召。呼召咧並無分大細，或者係邊個犀利啲，邊個冇咁犀利。上主看咧，我哋每個人嘅生命嘅呼召都係一樣嘅。今天上主佢要呼召你成為一個點樣跟隨佢嘅人呢？呢一個問題我留待俾大家去用你嘅一生繼續去尋找。不論你今日喺咩嘅處境裏邊，但願腓力去求問求救嘅勇氣成為我哋每個人嘅鼓勵，生命更新嘅起點。我哋唔需要害怕，因為我哋每個人所領受嘅就係兒子耶穌名分嘅靈，以至我哋生命所走嘅每個腳步，去嘅每個角落，我哋都能夠喺每一處一同都去敬拜呼叫阿爸父。